第三就叫戇鳩對生存啦，咁我哋而家又繼續開始打怪啦。我整咗呢個啊。喂，我擺啲火把喺度，插喺度，易認啲路。你開礦嗰啲地方啊？唉死啦！冇晒火把添，有冇人有火把？唔使啦，我哋拆怪啊嘛。喂，前面有兩隻 Skelly。邊度？我打一隻，你打一隻。喂，你咗我啦。哇！俾我卡住咗。我哋擴張空間啊，放空間。我仲有冇啊？仲有啊，前面有一隻啊，仲有個僵屍天文。有 grip 啊！唔係我擴張空間啦。哇！喂，死啊！阿華平，死啦！喂，喂，兩隻血你食嘢啦！我擴張空間咁有嚟㗎。怪，yes。搞掂啦，食咗啦。倒去。啊，好想要回復嘅水啊！好懷念有回復嘅水嗰陣。喂，你幾多 level 啊？想問。死啊！咩兩呢？啊，我6 level。喂，真係哇，贏咗！Spiderman，Can I do？ 收！喂，邊條友擺個按鈕喺度之後咧？我擺㗎。好彩開到門啫，撳完之後，我幾驚撳完之後。我翻去啊又。漏咗。不過按鈕點㗎？點解我想問啊？點解冇人咧係可以擺一啲咧生意肉上去嘅？哇！喂，條仆街仔妹又震台啦。你冇人，你走開啊！喂，真係，我而家擴張空間啊。OK，搞掂。其實呢石係咪用鏟㗎？呢石咩啊？呢石係咪用鏟㗎？係啊。搞掂啲垃圾先。啊 OK 啊，咪大咗少少啊而家。OK 啦。咦係喎，而家更新咗，你企喺度係唔可以喐㗎喎，企喺度個箱開唔到啊！而家更新。燒緊啊！喂，蔡君入你啲羊毛啊！喂，有冇人要燒雞髀啊？可以。我擺個箱度。其實我㗎，嗰啲燒雞俾我燒嘅，知唔知？我擺喺個箱度。去廁所食 BBQ 啦你！哎呀！仆街嚟。我擺啲圍欄出面啊！擺啲圍欄出面啊！好冇啊？分㗎。我而家淨係諗住收皮啊。我都係啊，但係喺個 channel 你係唔可以揾粗口啊。啊！我揾啲 couple stone 先。喂，陳文文，我哋瞓覺啊，唔好理蔡君就。喂，做咩啊？得啦，我哋set 10點，蔡君入過嚟，你瞓覺。我10點喺度啊！哇！我繼續掛。後期花張啦。OK，瞓緊。聽講瞓唔到啊！仲有冇羊毛啊？好啊。我出去獵殺佢哋。我有工啊，因為而家。一過嚟呢度，掘咗條路出去啊！我有工啊，而家。喂，我有箭啊，擺嘢喺個箱度啊！我攞。私人 BB。哇！我彈衰啊！你冇啊？我知啊，我飛咗出去啊！喂，整啲火把出面。喂，唔得，喺箱度有火把，哇！啱啱好你喺度。有咩？我攞晒喎。唉，自己盒咧有煤噶嘛，我哋。你有煤咩？擺喺邊啊？冇啊。箱度。自己掘啦，我哋唔可以再。我有火把。我俾少少嚟啊！咦，有火把唔攞出嚟？自私啦！貴，我得一支火把咋。喂，有好消息啊！拜拜。嚇咁快？好啊，我哋兩個。喂，蔡君就有好消息啊！你可以瞓覺啦，得唔得？好嘅，瞓覺。休息。我俾鐵劍你喎。陳浩銘唔出聲。陳浩銘唔出聲啊！陳浩銘你出聲啦！我哋瞓唔到覺。你瞓埋覺先，我哋。你唔使走住啊！聽機啊！你要走未啊？未喎。係咁，我哋玩多陣啦，瞓覺先啦。我哋而家都瞓緊覺啦，3張床啦有。我啱啱上咗去獵殺咗一隻羊有3張。買啲嘢先。睇到好似好變態啊！唔係啊。
嗰啲咩黐線線。警察，你條死線咩每個蟲喐你。之後咧就好。 OK， hello。食埋啲嘢先我，唉死人啦！咦，我仲有2嚿喎，6。喂，我有圍欄啊！ So what the hell？ 喂，做乜啊？僆仔玩嘢啊？永不朝頭早啊！今次呢個嘅新挑戰就係永唔朝頭早啊！喂，冇啊喂！係咯，我哋去永夜啊，永夜。夜晚嚟係永夜 quit 跑。我閂門啊，閂門。喂，我又俾人死啦！唔好再打我！死啊！冇人打你啊！蔡君佑啊！同你跳機，對唔住。哇，傻仔！放心，我係唔跌嘢㗎。喂，你落去啊！你落去執我啲嘢，我冇跌嘢啊嘛，今次。我冇跌嘢㗎。邊度啊？喺個湖度。啊？迪欣湖啊！呢度啊！迪欣湖啊！呢度啊！係啊！有我啲嘢執㗎應該。推爬㗎。冇㗎，炸死咗啦已經。殺啊！我上唔翻嚟啊！開和平先啦。喂，開和我殺埋啲蜘蛛先整功啊！我殺蜘蛛。快啲啊！我剩翻1%就 ，Oh my god！哇！呢個死啊！毒死！你游啊！識游水嘅阿生。有啊！不過哇，科學啊！你咁犀利啊！邊個睇下我啲機嗰度啊？數學。你揸車入唔到 A 班啊！乜都冇晒。咁你攞去執翻啦，我哋唔執你啲嘢，唔執你啲嘢。知你好勁啊！揸車，但我見到你啊！你入唔到 A 班。你喺邊呢？咦？喂，點解上唔翻嚟啊？啱啱你冇一格，喂有橙啊，可能跌啊，啲橙啊，你好嘛？啲橙，你隻死人老母！蜘蛛。呢度有位上嚟啊！呢度有位。我頭先鋪咗條路上嚟啊。我嚟殺蜘蛛啊！佢鋪咗條路，你唔上嚟啊？咩？我一直都冇落到去。唔係啊，我話佢啊，上唔上嚟㗎？上唔到嚟嘅？點解一條命可以玩咁耐？呢度啊，呢個位啊，呢個位啊。點解你哋死咁多次，我先死2次？你未開無敵先啦！啊，冇斷。過嚟啊！呢度啊，呢個位啊，呢個位啊，呢個啊，呢度過嚟啊，呢度啊。上到。Hello skeleton。喂，有冇？喂，有架。喂，我有鐵單挑啊！唉，冇前途冇前途。喂，執嘢啊！快啲去。喂，有冇？喂，鐵稿啊！我要執翻啲嘢啊！我唔見咗鐵稿嘅我。邊個鐵稿？執過啦。Hello Skelly 生。Skelly 啊啦嚇，跌嘢啦！哇，我度鐵庫啊，係過嚟攞鐵庫啊！快啲啊！邊度？過嚟我前面啊！快啲攞鐵庫啊！鬥快搶啊！而家鬥快搶啊！邊個嚟？喂，你唔嚟嘅呢個放棄咗啦已經。喂，你去手先。攞褲先，你攞褲。得，你着咗啦咁快。俾咗條我。唔係啊，嗰條係我嘅其實。你俾蔡君佑啊，係咁你。喂，有冇鐵劍啊？喂，有冇鑽？你確定要轉上？喂，唔係。我哋要掘礦啊，菜，我哋掘礦啊，好唔好啊？哇，唔得，好難玩啊，所以我決定咁啊。喂，去打怪。喂，掘礦未啊？有冇鐵？掘礦啦，我哋去過嚟啊！呢度附近應該有個礦洞。鐵島啊！冇啊，我哋個掘礦啦，你過嚟啦，跟住我啦。跑緊啊！一齊啊！呢度啱啊，應該係呢度。我記得呢度附近有個礦洞。因為次打呢個呢度有個礦洞啊，就嚟應該揾到啦。你跟住我啦，彤彤。你去邊啊？跑緊過嚟。菜咧？菜已經放棄咗掘礦啦。幫我食嘢先。喂，等下我。放心啦，睇拎車。我媽打你喎。拜拜。喂。未走啊佢。喂。我食啲嘢先啦，我唔玩住先。唔玩打死我喎！做咩啊？你阿媽叫咩啊？冇嘢。我可以走啦，拜拜。嚇咁快？下次有期啦，拜拜。我終於退衰啦！嚇？我終於肯退衰啦！佢咩話？你話咩話？退衰啊！邊個啊？拜拜，拜拜。最邪我嗰個終於肯退衰啦！
點解朝頭早 Skelly 都係唔會死嘅？哇！點解有兩隻 Skelly 冇死到嘅？朝頭早都。邊度？我突然間一齊去耀東村我哋繼續打。去耀東做咩啊？打機咯。好掛住啲裝。應該冇裝啊！我問你。其實我已經整到多把弓啦，應該。我點俾你啊？而家。但我首先要揾翻我喺邊度，翻屋企先。去邊啊你？你食埋酒㗎啦喎你。係啊。我等陣仲要去優之良品啊。即係邊啊？你做乜唔喐啊你？我打你㗎你唔喐。喂，做咩啊？你睇而家做緊乜嘢啊？我要射少啊！試喎。唔咯，friend 嚟㗎嘛。握手啊，同你。得。我打到佢整緊一格6格血之後教好生存，啊唔係教呢個嘅咩咧？教有怪嘅夜晚。得啦，已經整翻一滴血啦，我而家教夜晚。冇良心啊！哇！冇良心啊！唉，咁話我㗎你，為咗你開錢，下集見啦。